用心對待每一位業主，每一個設計方案只為匹配更適合你屋企嘅裝修需求，以全新居住功能、新智能體驗、新美學、新佈局。想獲取專屬設計方案、裝修報價，快啲撥打熱線電話63684447啦！大灣區裝修記得揾中居地產。裝修開箱實拍分享 ，Hello 大家好，我係中居地產 Tina。咁今日 Tina 咧就帶大家嚟到咗中山三鄉駿景峰呢邊，去同大家開箱一套成品單位嘅。咁今次開箱嘅呢套單位咧，佢嘅建築面積係93方，係屬於一套原精裝交付嘅單位。咁風格方面咧，就係屬於現代嘅黑白簡約風。咁而我身處嘅位置咧，其實就係駿景峰樓下嘅一個入戶大堂，非常之靚。但係我哋嘅單位裝修得同樣都非常之靚。唔講咁多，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去睇睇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啦就上到單位入邊啦。咁大家喺影片入邊都會見得到啦。咁其實咧係鋪咗好多嘅一啲裝飾品嘅。咁好似啦喬遷之喜，因為呢套單位咧，我哋之前就已經係交付咗俾業主噶啦。咁業主咧亦都係過咗嚟度過咗一個聖誕假期。咁所以咧，佢除咗係有喬遷嘅一啲裝飾品之外啦，亦都有做咗好多嘅一啲聖誕嘅裝飾品。好啦，我哋從入門口開始，同大家去介紹下。咁呢邊嘅話咧，因為呢套單位本身係一套精裝單位嚟嘅，咁入戶玄關本身就有個鞋櫃，所以係冇做任何嘅改動。咁嚟到餐廳呢邊啦，咁餐廳嘅話咧，我哋就利用咗轉角呢個牆身啦，去做咗一個到頂嘅餐邊櫃。咁喺上邊我哋係做咗一個茶色玻璃嘅展示櫃，大燈帶啦。中間呢度就做咗個開放格，平時可以放下自己嘅茶杯啊，或者裝飾品，同樣都係帶咗燈帶嘅，但係會有一個小細節。咁因為呢度咧，我哋係一個台面啦，操作台面，所以開放格呢部分我哋係內退咗嘅，咁方便啦喺呢度工作嘅時候唔會撞到個頭。咁另外呢一個中空位置，我哋係貼咗我哋嘅背面貼咗我哋嘅岩板啦，台面同樣都係貼咗我哋嘅岩板嘅。咁樣因為呢度會有時好似業主咁樣啦，佢會喺呢度煮飯啊，或者有時有啲水壺啊、飲水機啊會放喺呢度。防水方面嘅話啦，肯定係岩板比我哋嘅板材會好好多噶啦。咁然之後下邊就係做咗我哋嘅儲物櫃啦。咁然之後呢邊嘅話咧，同樣都係一個比較高身嘅儲物櫃嚟嘅。咁同埋啦，大家會見到，呢一組門板其實會比較高，佢一門到頂，所以我哋咧連拉直器都係合埋噶嚇。中間呢度就係配咗一張伸縮嘅餐台嘅，咁呢張同樣都係岩板嘅餐台啦。咁然之後配咗4張餐凳，呢度就同佢做咗一盞好特色嘅吊燈啦。因為呢位業主咧，其實佢就唔係話一定要無主燈設計嘅，所以咧你見到佢呢套單位嘅話咧，都係因應翻自己嘅生活習慣啦，同埋自己嘅喜好去設計嘅。咁餐廳做翻盞吊燈，好似平時啦有節假日咁樣，做翻一啲裝飾品，咁其實咧令到屋企嘅氛圍感更加拉滿嘅。咁然之後，廚房嘅話咧係冇做任何改動，只不過係同佢配咗一台冰箱。咁我哋嚟呢個生活陽台睇睇。咁生活陽台啦，其實同樣啦，我哋都係冇去做封窗處理嘅，因為冇封窗，我哋做嘅呢一組櫃咧都係鋁板櫃嚟嘅。大家可能見到下邊木色嘅喎，都係鋁板櫃咩？冇錯，依家咧其實鋁板櫃咧，佢嘅嗰啲飾面係好多選擇㗎，有木色啦，有唔同嘅顏色啦，甚至乎仿皮紋、仿布紋嘅鋁板都有嘅。OK， 咁然之後呢度大家可以見到一樣嘢嘅，就係呢個洗手盤係真係超級無敵 mini。咁呢度洗手盤嘅話咧，原本係有考慮過做台上盤嘅，但係做台上盤嘅話咧，變相就高咗啦。咁可能咧就對於身高嚟講，使用起身咧就會冇咁舒服，就要彎腰。咁所以我哋就做咗配咗一個細細啲嘅洗手盤啦。咁然之後下邊正常啦，都係一啲儲物功能。然之後呢邊就洗衣機。OK， 帶大家入去睇睇我哋嘅客廳。咁客廳咧就係最突顯到成間屋嘅設計亮點嘅。咁好似我哋沙發背景呢度啦，我哋係同佢做咗一個護牆板嘅造型。咁當然啦，我哋係有平板同埋有我哋嘅格柵板去進行一個搭配。
以奶茶色為主。咁另外呢一邊嘅話咧，我哋亦都係做咗滿牆到頂嘅電視櫃。我哋設計師都係花咗心思嘅，盡量去揀一啲淺色嘅。但係咧，呢位業主佢又中意一啲黑白灰嘅空間喎，感覺喎，所以咧我哋就喺中間呢一度同佢做咗一個壁龕啦。咁然之後呢度就係做咗一個玻璃展示櫃嘅，同樣咧全屋嘅玻璃展示櫃都係茶色玻璃大燈帶。咁而呢一度啦就一排嘅櫃，然之後中空嘅位置做咗一個連接咗我哋嘅地櫃，台面包括我哋嘅櫃桶都係可以做到一個連紋。咁整體出到嚟嘅效果咧，佢係會更加大氣嘅。咁另外喺轉角嘅呢啲位置咧，我哋都需要去考慮，因為呢度係我哋入房嘅一個過渡空間啦。咁所以啲層板嘅圓弧啊，包括下邊嘅呢個連接到呢個地櫃嘅圓弧，我哋都需要去做處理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好容易會行出行入嘅時候就會撞到自己啦。咁呢邊咧，大家見到其實如果遠睇嘅話咧，呢一個空間中間係電視，側邊係我哋嘅玻璃展示櫃，右邊再去搭配咗我哋嘅岩板背面啦，同埋我哋嘅開放格。咁好似業主咁樣放翻一啲裝飾品喺度，咁其實整體嘅空間咧，佢係既可以滿足我哋嘅收納，亦都可以令到我哋整體嘅空間感唔會咁壓抑。好啦，咁仲有啦，就係呢套單位佢雖然係精裝修下，但係天花我哋係有做改動嘅。如果有關注過駿景峰呢個樓盤嘅話，大家都知道其實佢原本嘅天花咧，佢係一圈嘅反燈槽嚟嘅，係會比較容易藏塵嘅設計。咁我哋經過我哋嘅改造之後咧，我哋做咗封板啦，咁就可以達到呢一種效果，完全係冇塵嘅。然之後再搭配翻我哋嘅雙眼皮，好，然之後呢度係做咗我哋嘅風罐機。咁嚟到我哋嘅陽台啦，陽台呢邊同樣都係冇風窗嘅，但係出到嚟嘅感覺係真係完全唔一樣。因為大家望下，我哋由我哋嘅一個呢個天花嘅呢條梁啦，包括我哋嘅地板啦，以及我哋嘅牆身啦，全部都係鋪貼咗我哋嘅戶外木塑板嘅。咁為嘅就係營造一個戶外嘅感覺。因為業主咧，佢係真係好中意裝飾，所以你見到無論客廳啦，甚至乎係陽台呢一度，做一排聖誕節啦，咁陽台呢度其實業主都掛住好多嘅一啲聖誕嘅裝飾燈啦。因為呢個陽台咧同樣都係冇風窗嘅，所以咧我哋嘅儲物櫃同樣都係做咗我哋嘅鋁板櫃嘅，更加防水防潮，更加使用性會更加強。好啦，客廳就差唔多啦，帶大家去房睇睇。咁然之後嚟到走廊啦，咁走廊其實呢度咧本身又係有一個凹位嘅，咁凹位呢度我哋就利用咗佢，我哋係做咗一個展示櫃，茶色玻璃嘅櫃啦，然之後下邊都係儲物。但係呢一度嘅話咧，原本我哋個效果圖，大家睇效果圖就會知道其實唔一樣嘅。原本我哋嘅設計咧係帶過嚟嘅，直指一個圓弧帶過嚟嘅。但係因為呢一條咧其實係屬於佢嘅一個承重柱，係冇辦法進行拆改，所以嘅話咧，我哋只能夠係做一個假嘅一個門板去包起身。咁另外呢邊又係另外一個空間啦。咁當然啦，每一套單位施工嘅前期啦，我哋都會準備一系列嘅施工圖紙啦，同管家進行報建啦。咁管家審批通過之後，我哋先至可以施工。但係亦都避免唔到好多嘅一啲情況咧，可能喺施工期間先發現，哦，原來嗰個係承重牆唔喐得嘅。咁我哋就要去同設計師溝通，然之後咧即時去改我哋嘅方案進行落地啦。好啦，跟住嚟呢一間房啦。咁呢間房大家見到其實真係比較細嘅，咁呢間房就係作為業主嘅一個書房啦。咁喺呢邊我哋就同佢做咗2個加厚嘅層板，然之後再做咗一個書台帶圓弧功能嘅。咁然之後呢邊就有啲櫃桶啦、凳啦咁樣。咁喺右手邊呢度咧，大家係咪以為成面都係櫃咧？其實唔係噶，喺呢一個位置到我哋嘅呢一個位置，其實都係我哋嘅假門板。呢一組櫃係放我哋另外帶大家參觀主人房嗰邊嘅空間。咁而呢一間房嘅櫃喺邊度用呢？其實就係呢一度啦。咁可以見到其實佢嘅儲物功能都係非常之強大嘅，可以滿足到基本嘅一啲掛衣功能啊。咁下邊都係儲物嘅，因為呢間房唔會話經常有 friend 過嚟住，真係有人過嚟住嘅時候，可能都係住個1-2日。咁其實呢一個衣櫃嘅儲物功能已經係滿足得到噶啦。OK， 咁呢間房就冇做太大嘅改動嘅。我哋再去帶大家睇睇另外一間房。咁呢一間房嘅話咧，就係屬於長者房啦。咁一入門口呢邊咧，就同佢
床尾做咗一個定制嘅5斗櫃，都係同樣考慮到過渡空間比較窄，而且呢間係長者房，所以咧一定要做呢啲圓弧嘅設計處理。咁然之後下邊咧就係一啲櫃桶嚟嘅。咁嚟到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衣櫃啦，滿足媽媽嘅少女夢，所以咧顏色當時業主揀嘅係粉紅色，咁比較少女風啦。呢邊開放格同埋我哋嘅一啲層架，然之後我哋嘅書台，咁包括我哋嘅衣櫃。長者房設計咧係最重要嘅係乜嘢嘢咧？第一就係圓弧設計，第二就係床頭嘅呢啲位置都要考慮清楚。OK， 最後帶大家嚟睇睇主人房。咁主人房嘅話咧，我哋先講呢一面牆嚇，俾大家睇睇。咁大家記唔記得咧？啱啱 Tina 講啦，其實呢度係隔離嗰間書房啦。咁我哋咧呢一組櫃，呢兩個櫃門就係放隔離去用嘅。咁然之後由呢一組玻璃櫃到呢一度都係我哋嘅主人房，咁樣咧就可以滿足兩邊嘅功能使用啦。好，咁然之後呢邊嘅話咧就簡簡單單配咗一張成品嘅床啦，床頭櫃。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業主佢自己嘅一個電競房嘅空間啦。雖然細，但係都可以滿足到自己平時打機嘅需求。咁呢邊就做咗一個大嘅轉角嘅一個7字形嘅一個書台啦，電腦台。然之後呢邊就動動板。但係業主咧，佢因為呢啲係未完善嘅，佢到時自己再進行一啲組合搭配。咁我哋同佢做咗開放格啦。咁上邊咧就係同樣都係啲儲物櫃嚟嘅。咁大家見到呢啲嘅話，其實都可以見到業主係真係好中意砌模型，所以佢平時會喺度打機啊、砌模型啊咁樣啊。OK。好啦，咁今日呢套單位啦，就同大家開箱分享完啦。雖然啦93方實用面積唔算特別大，但係啦，我哋設計師透過一啲唔同嘅設計手法啦，可以令到整體嘅空間感唔壓抑之餘，仲可以滿足到一定嘅儲物功能。咁呢套單位啦，整體嘅風格啦，就係屬於現代簡約嘅黑白風啦。唔知鏡頭前面嘅觀眾朋友有冇中意呢類型嘅風格呢？如果有嘅話，歡迎喺評論區留翻個有字。係啦，咁如果咧大家亦都係買咗大灣區嘅物業，諗住裝修，歡迎撥打右上方嘅電話號碼聯繫我哋㗎。電話、WhatsApp 同埋 WeChat 都係同號嘅，聯繫我哋會安排專業嘅設計團隊同大家免費出平面方案以及初步報價㗎。無論係肇慶、惠州、珠海、中山抑或江門，我哋都有唔同嘅設計團隊同埋施工團隊為大家服務。今集就分享到呢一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想喺大灣區買樓，信息太多太雜，驚買錯，手續又唔知點搞喎。中居地產深耕大灣區13年，陪住數萬個家庭，見證佢哋喺大灣區首個家嘅建成。從買樓到驗樓，裝修入住，全程保駕護航。中居地產，你嘅灣區置業好幫手。即刻撥打熱線電話63684447，開啟灣區新生活。